Rap Channel Crossover 加德士全新系列 JDM 延續經典嘅第一集就有好熱血嘅 NSXR 啦，NA1、NA2，今次好難得啊！多謝呢兩位車主借兩架車俾我哋喎。係啊，仲講咁多，嗱，臨快開始啦！首先 JDM 大家都好中意睇嘅，咁事實上我哋都想試多啲嘅。呢啲經典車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保養都特別講究㗎。Cactus 入邊嘅 Tecron 正正可以清到引擎入邊嘅沉積物 ，keep 住用就做到清潔嘅效果啦。大家傾下就一拍即合啦，大家都好想保育呢啲美妙嘅 JDM 噶嘛，咁所以就開始咗呢個 project 啦。龍 Sir， 我做到嘢啊！1年前我應承幫你揾 NSXR， 嗱1年後仲要係集齊兩架添。哇！其實好難集齊嘅，因為特別係 NA2R 咧數量太少啦，全世界得嗰100零部，香港有傳聞話得幾部嘅，即係 NA1R 咧就多少少，但係好似都係講緊10幾部啊。不過呢啲有得去啦，反而係真係揸一架升級嘅版本。嚴格嚟講係一架改裝車嚟嘅。不過呢個改裝亦都係比較最難嘅改裝嚟嘅，就係偷輕玩。你自己揸落去覺唔覺得真係輕咗好多嘅？係輕咗好多，同埋咧佢取消咗個動力輔助轉向，即係精彩到咧，我覺得係成件事嘅重點嚟嘅。當然佢偷輕咗好多嘢啦，譬如話引擎嘅裝配嘅時候咧，亦都做咗比傳統生產裏面更加精準嘅配對啊、打磨啊，咁呢啲都係所有 Type R 都咁做嘅。你明唔明？佢係一個尾轆車嚟嘅，佢係個頭轆係用好大 caster 嘅。冇動力輔助嘅話咧，轉向嗰個回軚 caster 嘅效應咧係好強好強啊！我即刻諗起一架最接近嘅感覺咧，係就係我哋上次試嘅 Atom。佢非常之輕係咪？係嚇，但係唐太非常之重。係，但係喐咗之後咧，你就會感覺咧嗰個味道咧係非常之濃烈啦。佢同轉向嗰個力量回軚個感覺咧係隨住你嘅車速，同埋隨住你扭軚個幅度一路改變，哇！呢個係我哋久違咗幾廿年嘅傳統尾轆車嘅感覺，真係好正。我自己揸就覺得上次揸兩部生產版咧叫做都冇咁搏鬥㗎。係呢堂軚係你真係要捉住佢㗎，因為就好似老 Sir 所講啊，跟住你嘅轉彎角度，跟住你嘅車速，你又冇俾油，成件事好複雜嘅。但係就好細緻咯。可能第一次揸嘅人會覺得哇點啊，好緊張啊，令到我好多 kickback 啊！我哋反而好中意，尤其是咧某一個轆內班好內班好，轆嗰啲泵啊，咁嗰個力量咧會變噶嘛。係啊，你嘅手同佢搏鬥緊嘅時候咧，於是乎咧可能會俾多咗，又要回一回。係啦，佢攞翻 traction 之後咧，又試嚟過咧，咁你咪見到捽下捽下。呢個就係 NSXR 其中一個好好玩嘅地方。即係佢玩翻古製嘅，係啊，即係唔搞咁多嘢，我就係俾翻啲好強烈嘅感覺你。我記得你講過好多次，如果你真係鬥快嘅，唐太咩感覺唔 care 啦，最緊要唐太轉得夠快，同埋你食得到條胎嘅 traction 係最高，咁啊 OK 啦，太咩咁啊！但係我哋平時揸車就係追求呢啲嘢啊嘛。阻大家先 ，Rap Channel 嘅 YouTube 會員制正式推出啦。我哋知道好多觀眾愛錫我哋嘅，提供多一條渠道俾大家支持我哋啊！咁至於成為會員有咩福利呢？可以睇翻 description box 啦。依家唔阻大家啦，繼續睇片。另外就係佢減咗120公斤，其實喺一架量產車嚟講係好誇張嘅。咁嗰個重量馬力比咧，一路都係 NSX 最關鍵嘅地方嚟㗎嘛。咁 NSXR 咧就再減少9%，好驚人嘅嗰個數字嚟嘅。因為通常而家你近10幾20年見嗰啲所謂嘅輕量版，大概係減幾廿公斤、100公斤以內。原本佢已經輕嘅啦，大到1300幾嘅啫原本。係啊，佢原本已經係兩金車身嚟嘅。係咯，佢偷都唔知喺邊度偷。佢咪偷埋啲咩皮料輕0.幾啊，個尾玻璃又薄啲啊，輕0.幾啊，好似阿家嫂度住啲錢嚟買餸咁樣嘅。呢度偷啲，嗰度偷啲，呢度偷啲，偷到個120公斤出嚟，係好誇張嘅。其實廠方有解釋嘅，不過聽解釋之前咧，不如我哋講翻普通嘅 NSX。其實我哋上一次試咗兩款咧，不同而語咁一個結論，喂，原來真係可以日日揸㗎，係設備多啦，舒服啦。我好記得你講嘅車尾去超級市場買嘢，買幾日餸都冇問題嘅。係啊，買好多嘢都得㗎。你點可能有一部 Supercar 係做到咁實用嘅？係啊，但係佢係中置喎，但係佢係後轆過，同埋佢睇位咧。
係令到新手老手男司機女司機都一啲困難都冇。係啊，好親民嗰種感覺。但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 ，NSX 倒翻轉就有一批好熱血嘅人，就覺得佢未夠 hardcore 即係特別有幾個問題嘅。第一就係佢喺某啲情況之下咧，好易甩尾嘅，唔夠咬得住啊，未用得盡嗰個車胎嗰個 traction 啊。第二就係特別係高速彎嘅時候，個車頭車尾嗰個浮升力係比較明顯嘅。車廠咧就講話，其實佢覺得 NSX 係可以再進一步。當然呢啲好 marketing 嘅 term 啦，但係就可以再熱血啲咯。咁可以做嘅係乜嘢咧？當然可以加大馬力啦。咁但係280匹係一個君子協定嚟㗎嘛。雖然你話佢280匹我都唔信，但係起碼佢唔會大幅度去提升啦。咁就變咗玩咩啊？就玩 Honda 最擅長嘅輕量化咯。當然輕量化之餘，其實好多嘢要配合嘅。個尾牙又大咗啦，車身剛性亦都要提高啦，否則你都做唔到再多啲 traction 俾你啦。個軚嘅反應啊，個油門嘅敏感度又調高咗啦，諸如此類嘅。所以架車喺賽道上咧就可以俾大家發揮得好啲。咁龍 Sir 喺大帽山呢條賽道，sorry， 大帽山唔係賽道，你覺得咧？我覺得大帽山咧，正正係因為佢唔係賽道啊，佢冇賽道咁平滑啊，佢有凹凸喎，令到我剛才講嗰啲 feedback 咧係更加強啲啦。嗱，你知道咧佢懸掛硬度提升咗啦 ，anti-roll bar 又 set 硬咗，係啊，取消咗呢個動力輔助轉向啦，成架車變咗好原始好 hardcore。喺大帽山呢啲咁樣嘅路，你又唔好理佢有冇我哋試嗰啲其他啲改到古靈精怪啲咧，即係彈到你冇辦法揸到嘅。佢係足夠咧，你彈起咗之後，佢好快咁重新跌翻落地下，回復翻。你係彈跳嘅，你要處理嘅，但係唔會話一彈歪咗你半條線啊，嚇到你飆發散嗰種啊，冇嘅喎，一樣 OK 嘅喎。我哋落山由山頂落去錦田方向。有一個凹位，我哋成日試噶嘛。嗰個凹位上次普通版 NSX 我哋已經拍晒手掌噶啦。今次呢部仲哇硬嘅，白咁就完咗啦成件事。個 traction 冇改變過㗎。我記得你仲專登剪過去添嘛。等你想試下喐唔喐嘅咧？因為嗰個位咧，如果係行正常嘅 out in out 咧，行內彎係特別跳嘅。係啦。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都特登唔 offline 嘅。係等 offline 就行外邊嘅，咁就減少佢個跳動。但係我頭先係特登行跳嗰個位，發覺佢咧係應付得到嘅。我仲覺得佢應付得好好添啊！咁當然啦，佢都係跳嘅，只不過人坐咗喺成架車嘅中心位。你嘅感覺唔太強烈嘅，因為巴人前後係做得好噶嘛。咁但係真係跳嘅時候，你都捉緊個軚盤啦，自己小心啲個油門啦。因為真係硬起上嚟，正如呢位車嘅車主所講，有時真係難行啲好難嘅路咧。因為佢始終係部 MR。係咯。即係你一跳起嘅話咧，旋轉咗3周半就講好犀利。轉體落地啊！嗱，好似而家你一見到我哋係跳㗎。係啊。呢幾個彎咧係特別多啲軚盤修正動作嘅，就一條路係非常之唔平。咁我哋近呢2-3年啲車咧冚唪唥有咗動力輔助轉向咧，冇咗呢啲感覺㗎啦，係啊，反而係個胎嘅 traction 改變咗，即係比較後知後覺㗎。如果有咩事，你反而唔可以從堂軚嗰度感受到啲嘢。呢架係先知啊，又未至於先知先覺嘅，即係即時反應，即時咯，係咯，反應到俾你咯。哇！好中意聽呢聲。龍 Sir，我好感動。點解感動啊？我聽到呢啲聲好感動。有啲似我哋上次，你唔好再做多次啦。有啲似我哋上次試嗰架911 GT3，我啲聲咧。即係你頭先嗰啲高轉嗰啲 heel and toe 空波呼油5-6千轉，一腳就踩落去，反應之快，聲音之洪亮，我直頭係入心入肺啊，入骨髓啊，大佬！再嚟多嘢！我真係好中意，好中意啊！其實呢副計淨係做咗啲 balancing 嘅嘢啊，馬力扭力冇改變嘅，同普通嘅 NA1 係冇分別嘅。但係你感唔感覺到佢呢副計係再爽快啊？引擎同摩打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摩打咧嗰啲磁力線咧係隔空工作，即係如來神掌咁樣。但係引擎咧係講緊兩件機械件啊接觸到與唔到之間，中間揾浸油膜浮起佢。
係咁所以嗰個 clearance 咧，個罅隙咧係爭啲多咧就天淵之別嘅。嗱，其實我哋一般唔係 Type R 嘅大貨咁計，入嗰間引擎廠咧，係啊，轉咗個窿出嚟咧，一嘢轉落去。唔係咁大隻咁大㗎，佢有可能會有上下浮嘅，大啲細啲點樣啦？通常嘅做法就係用把糖刀糖咗個窿出嚟，譬如你4氣缸有5個 wing bearing㗎嘛，佢一嘢糖咗之後咧，下一步咧佢就係揾個氣壓嘅量度儀 air gauge 就懟落去，哦呢個大咗0.001，嗰個細咗0.01，咁然之後咧佢就呢3 mark 咧就 mark 咗喺度 A B C D 嘅，咁跟住去到裝配嘅時候，啲工人咧就見到呢一個咧 A 咧我就攞一塊 A 嘅 wing bearing 放落去 ，B 就配翻 B 嘅，即係其實咧呢個 grading 咧已經係有做啦，但係咧去到 Type R 呢個咁樣嘅水平咧，佢就唔係將佢分 A B C D 幾級咁粗淺啊，佢真係攞 dial gauge indicator 度一度佢，爭幾多0.00幾，我就揾一塊0.00幾放落去，咁所以就非常之精準昂貴嘅人工，係。所以點解產量咁少？但係你得到嘅感覺咧，我哋成日話呢個好結實喎，呢個好鬆散喎。我哋感官性咧就聽到個分別，但係其實咧就內裏就係爭嗰0.00幾咧。即係呢樣嘢咧，就係我哋中意機械嘅人咧，即係無止境咁追求。特別你係工程師添啦，即係有錢都未必有機會做到呢啲 engine，因為 management 唔肯做嘅話，都冇辦法。所以有傳聞啊，即係呢啲車 Honda 真係做一步是一步。咁當然呢架生產咗480幾部，個產量一啲都唔叫多嘅，但係都比 NA2R 多好多。咁但係呢架車亦都因為咁咧，成為而家 JDM 神級嘅價錢啦。咁幾多錢我哋又唔係呢個市場嘅人，我哋又費事講啦。總之就呢個借車俾我哋嘅朋友揸咗呢部車10年，咁佢都話我買完之後就升咗2倍咯，好似1年之後即係2年之後。但係佢不為所動啊，因為佢真係中意，仲要係經常揸。咁變咗咧，佢喺呢10年裏邊咧，咁當然唔係日日揸啦，因為佢自己有其他車嘅，咁就揸咗3-4萬公里嘅。咁你睇下個咪錶而家都係9萬，即係換言之，佢揸咗一半出嚟咯。係啊，呢個車主就話啦，其實機械零件就冇乜嘢嘅，因為個 engine 基本上係一樣噶嘛，即係所以有好多 parts 係可以喺普通嘅 NSX 度攞過嚟嘅，反而係車身飾件咧就越嚟越貴啦，貴到黐孖筋嘅，可以斷10倍咁升上去嘅價錢。但係我又出奇啦，其實好老實講，日本嘅 JDM 雖然高性能啫，保養都應該冇乜特別嘢喎。呢個係令到佢值錢嘅原因之一嚟嘅，真係。又係喎，可靠可以用好耐。咁當然啦，架車始終有翻咁上下年紀啦，你保養嗰度咧，你就要特別花啲心機啊，即係你餵佢食啲好嘢啦。譬如入油咧，你可以入啲即係好似加德士行 Tecron 嘅汽油啦，經常 keep 住個 engine 內部嘅零件乾淨咧。咁就對個 engine 肯定係會有好處嘅。好似呢個車主咁樣咧，佢真係唔係擺嘅呢個車，9萬幾公里，佢真係用車嘅。咁如果你用車用到咁上下咧，佢可以隔幾個月，甚至乎再加支 Tecron 嘅添加劑。OK，好似添加劑咧係可以一下子咁樣咧，將一啲已經係沉積咗一段時間嘅污糟嘢咧，一次過同你清走。咁陣間你再 keep 住用翻 Tecron 嘅油。咁成件事咧就可以 keep 到一個好好嘅狀態。我知 Tecron 嘅添加劑而家都仲有用㗎，係嘛？用咗好多年㗎。係真嘅，呢個係我10幾20年前識佢，佢已經叫我用㗎啦。不過我架公司車我就懶鬼得你啫。其實油車好易知嘅，得唔得？因為當佢污糟嘅時候咧，佢唔會係均勻㗎嘛。梗係會有其中一個氣缸出現問題先嘅。係啊，所以你會聽到啲雜聲多啊、避震多啊。呢個時候咧，你入一支落去咧，佢 clear up 咗污糟嗰個氣缸，令到所有氣缸嘅壓力變翻正常咧。你第一個感覺就會靜咗、爽咗、好力咗，就係佢發揮咗功效。哎呀，通常你又拖波啦！真係令到人神魂顛倒嘅聲音嚟嘅，個聲音咧，相對於我哋上一次試嗰架咧，明顯地係結實咗。你喂9萬幾公里咯喎，呢啲咁結實嘅聲音咧，除咗係話佢個機器冇乜磨損啊，各類機器個零件之間 clearance 係好之外咧，佢每一個氣缸嘅壓力咧都係好接近啊，冇話特別呢個係漏氣多啊，嗰個積態咁樣咯。係，喂咁 mechanical 嘅車咧。我哋真係接觸得唔多，真係
特別係我哋講緊唔係好舊嘅車喎，講緊啲50-60年啊、60-70年嗰啲車，呢架係廿幾年嘅啫喎。係啊，即係事實上呢一架係用一啲咁 old school 去營造好玩嘅車咧，差唔多係最後一批嚟㗎啦。之後嗰啲就算佢點樣所謂話機械式啊，點樣話棍波啊，但係個風油太執啦。呢架就係冇啊，就係俾咗呢一個體感俾你啊，冇 turbo 係嘛？係就係靠 VTEC 教引擎個轉數，仲有得1200幾公斤，好輕。咁我哋不如試埋架更加珍貴嘅 NA2R， 因為呢架得100幾部嘅產量，咁就喺香港你喺路面都幾難見得到。哇 M1， 我哋有一架非常罕有嘅 NA1 Type R 跳上嚟呢架極之罕有嘅 NA 係極之罕有。Type R。唔得，龍 Sir，等我又拖下波先。嚟啊！喂，呢架咧其實好奇怪嘅，即係 NA2其實係一個 facelift 嘅版本嚟㗎嘛。嚴格嚟講唔可以當係第二代嘅，咁但係一般嘅普羅車迷都當佢係第二代㗎啦。咁實際上個改動唔係真係咁大，最大嘅改動就好似我哋上次試架普通版嘅時候咁講，咪個 engine 咯，變咗 3.2 V6。咁第二個比較大嘅改變就係5速變6速嘅波箱咯。係啊。咁其實呢個一模一樣。咁但係咧呢一架嘅減重咧，比普通版嘅 NA2咧就冇減到100幾公斤咁誇張。呢架我冇記錯應該有70幾公斤至90公斤度啦。正如你頭先所講，其實 NA2係針對住 NA1 嘅缺點，就已經做咗好多功夫啊！究竟你再嚟嘅 R 仲有啲咩搞咧？我哋睇過資料咧，即係佢有趣嘅地方就係個 spring rate 增加咗20%，但係個 damping ratio 咧基本上冇乜點喐過。咁所以你令到嗰架車咧應付呢啲凹凸路上高咧，其實係唔會令到你話太過顛簸嘅。但係喺嗰啲高速彎咧，你個穩定性就會強咗啦。所以其實 set 彈弓避震咧係一門學問嚟。咁你見到佢 anti-roll bar 都係嘅，佢頭嗰度咧，相對於 NA1 嘅 Type R 咧，加多咗好多嘅。但係尾咧冇乜點加嘅，因為之前 NA1 嘅時候咧，大家就話喂，車尾喐得太緊要啦。係啦係啦，想佢定啲啦，咁想佢定啲就唔係搞車尾，係搞車頭。車頭 anti-roll bar 強翻少少咧，咁佢甩你嘅傾向咧就可以改善。個原因咧，我哋以前喺遊戲機教 set 車嘅時候都講過啦。啊係喎，車頭 anti-roll bar 強咧，反而係增加個 understeer 個趨勢嘅。咁呢架車因為佢 oversteer 得緊要，咁所以咧就將佢個車頭嘅 anti-roll bar 加強，咁令到佢咧有 understeer 嘅趨勢。嗱，趨勢咋，唔當然係好緊要啦。咁就可以減咗原本嗰個 oversteer 嗰個趨勢咯。事實上，呢架車第一個板斧就好似 NA1R 咁樣嘅，都係減重啦，玻璃透薄啲啦，車廂又係用啲薄啲嘅物料啊。呢架 NA2係冇咗 spare tyre 嘅 ，NA1R 都仲有嘅。其他就係啲物料上面有咁薄就用咁薄啦，隔音物料就有咁少用咁少啦，都係呢種套路。反而另外一方面咧，呢架 NA2R 咧個 aerodynamics 係再做得犀利啲嘅。即係你淨係睇個頭有個窿就知道佢唔係單純為咗個樣啊，即係想減輕個 lift 啊，即係個浮升力。呢架係再好啲嘅，但係具體嘅數字咧，不如大家睇下個表啦。我就唔逐一啦，我亦都記唔到咁多啦。總之簡單一句，即係高速定啲咯。冇錯，係啦。喂，但係我一落車就問你第一句，咦，扭軚嘅第一個感覺好唔同喎。係啊係啊係。我架咧頭尾轆係唔同直徑嘅。咁當然個 tyre size 都爭咗一啲啦，舊嗰個版本就窄啲啦，所以佢嗰個扭軚嘅動作咧係好快嘅。當然唔係講而家電軚嗰種快到十足鬼撥咁，同我比係咁好好嘅。但係呢架頭嗰個咧，第一下咧，我係覺得，你好似唔係好聽話咁樣，即係第一下好似有啲拖少少咁嘅感覺。其實佢都係典型嘅尾轆車啦，頭轆係靠 caster 轉彎，喺頭嗰橛咧啱啱扭咗少少咧。因為個 caster 未開始嚟㗎嘛，咁所以你覺得好似好虛咁樣啊，跟住扭多啲，越扭咧回軚力就會越強。咁而 NA2 同 NA1 咧，其實嗰個角度嘅 setting 係差唔多嘅，基本上冇乜變化嘅。但係條胎用闊咗啊。係啊。所以當你扭再多啲嘅時候咧，因為 caster 咧係會令到個車胎側側地㗎嘛，你扭多咗。係啊。咁你如果條胎係闊嘅話，呢個側側地咧有個趨向咧係翹起個車頭，條胎越闊咧就會越翹得多啊。所以咧，你扭軚扭到若干嘅幅度嘅時候，再扭咧，發覺呢架車咧
好似唐太嗰個力係特別重啲嘅，車頭係叫多咗嘅。嗯咁就係因為冇動力輔助啦、大 caster 啦、係闊胎啦。其實呢個組合咧係末代嚟㗎啦，因為咧我哋70年代、80年代嗰啲咁嘅美碌車行 caster，其實咧都係嗰啲咩165啊、175啊，去到185都已經好闊㗎啦。係啊，去到 NA1 已經205啦，呢個係更加去到215添。其實咧，去到205咧，多數都已經行咗寬陽軚㗎啦。係。呢一架咧，佢仲係堅持係用硬軚，咁而且去到215，所以話咧係呢一種嘅 set up 咧，差唔多係最後㗎啦。再用呢啲 set up 咧，老實講真係喺賽車場嘅。如果喺街賣俾一般消費者用嘅咧，咁闊嘅胎、咁嘅 caster 係冇動力輔助咧，永遠係冇㗎啦。你覺唔覺咧？呢副3200啦，嗰個活躍程度好似冇3000咁好係啊，喎。我都反覆咁試，但係其實個力量咧係冇細到嘅。係啦，純粹係嗰個3.0咧個 engine 個捷徑細啲嘅，係咁個樣嘅力咧都係細嘅，佢係需要衝高啲轉數先至有力。係咁所以咧喺累積嘅過程裏邊咧，你咪覺得好似越嚟越勁咁啊！而呢架咧佢本身中低段嘅扭力係比 NA1 強啊嘛，咁你咪見到上到高轉嘅時候，一個冇咁大嘅反差咯。咁你話喂個 piston 重咗會唔會影響到個高轉咧？睇個轉數表咧差唔到幾多，差唔多可能有，但係真係差唔到幾多。但係如果你純粹係講個力量咧，講速度咧，呢個真係強啲。係嗱，只不過俾唔到你嗰個由低上到高轉個反差啫冇咁強烈咯。同埋當你呢副引擎你真係踩到過5500度，其實你都感覺到佢係再湧上去嘅。咁嗰架咧就冇咁明顯嘅，我反而覺得。但係呢架喺低中你踩上去嘅時候咧，佢都順嘅，好似你所講。但係就冇話好似頭先嗰架，哇！啲力突然間湧得好犀利喎。V-Tech 嗰啲係咯係咯，上到高轉突然間仲有一個範圍咁樣。係咯，有一個疑問啊，真係。其實佢個引擎都係做咗我啲相同嘅功夫，嗰啲balance啊嗰啲嘢，當然有部分係可以直接用翻 NA1R 嗰種技術啦。咁但係點講都好 ，CC 大咗200，馬力冇改變，輸出馬力嘅轉數冇改變，扭力多咗10個牛頓米，輸出峰值扭力嘅轉數低咗100轉。喂，成條數係點計啊？你覺得佢想點咧？係純粹為咗嗰個慳油？廢氣排放，我諗出呢個 Type R 咧，其實佢真係唔係喺個速度上高，喺個力量上高，話要增加好多嘢。因為原本嗰架都係一架好高性能嘅車嚟。係。佢應該係喺高性能嘅基礎之下咧，令到操控上嗰個味道啊，個力量嗰個結實程度啊，引擎運轉嗰個 refinement 啊，應該喺呢啲地方嗰度着墨嘅。坦白講，要真係再做大啲馬力。其實有幾難啊！想唔想做啫？係，即係換言之，呢兩架嘅 NSXR 玩膽機加黑膠都咁精細嘅喎，即係個 quality 嘅問題。係㗎，冇錯。而唔係話我有幾重嘅 bass 啊，有幾重嘅低音啊，人聲有幾通透，唔係講一樣嘢，而係整體聽任何嘅歌個 quality 夠唔夠細緻？你係咪追求緊呢啲嘢？咦，咁呢樣嘢你應該好欣賞嘅喎。係啊，呢啲係我哋中意機械嘅人最喜歡嘅。即係老實講，你睇90年代，其實你不計效率地要大馬力啦。啊，咁啊係。好多車啦，可以滿足你啦。係幾野蠻嘅方法都得啊！但係好可惜 ，NA2R 咧個生產量係好少好少。其實我諗你都實記得嘅，2000年初呢一類車基本上都冇市場。係，再加上佢出嚟嘅時候賣1100幾萬 yen 喎，嗰陣時水紙又高啦，更加貴添啦。咁都叫做好㗎啦，因為喺2000年咧，好多廠家嗰啲跑車咧，基本上即係全部停產晒。其實嗰陣時 Honda 做出嚟都有啲意料之外嘅，即係覺得你再做啊，可能就係食啱個大貨，我繼續做 NA2呢一套咁嘅秘笈唔好失傳，就不如繼續落去 NA2R 啦嚇。係個力量明顯大過 NA1嘅。係嘅。當你再踩到去 maximum 5上下，其實我估力係大過 NA1。我哋上一次試 NA1同 NA2嘅大貨嘅時候咧，我哋個結論咧就係 NA2咧做咗好多討好消費者嘅一啲動作。係5波表6波啊 ，N 展整得大少少啊，個真空鼓都大力啲啊。係喎，呢個係大力啲嘅喎。嗰堂太嗰個動力輔助咧又多咗啦，即係嚟早咗嘅。咁成件事咧都係想吸納多啲顧客嘅。係。但去到 Type R 咧好得意嘅，
你見到佢好多個硬件咧，由 NA 1去到 NA 2咧變咗就變咗噶啦。但係咧，佢將原本嗰啲舒適化嗰啲咁嘅動力輔助嗰啲一 cut 咗，得到出嚟嘅效果咧係好有趣嘅喎。即係嗰堂太咧，以為 NA 2嘅 Type R 咧仲重過 NA 1嘅 Type R。係啊，係啊。咁啊扭軚嘅時候咧，同路面嗰個搏鬥啊個 feedback 個強烈嘅感覺咧係更加強添。更加強啊！呢個係。所以好得意嘅呢個結果咧，我覺得可能係真係出乎意料啊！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巧合嚟嘅。你之前由 NA 1去到 NA 2咧，係做咗好多舒適化、討好大眾嘅嘢，但係當你取消咗某一啲動力輔助嘅時候咧，得到更加強烈嘅感覺。呢樣嘢咧係一個意外收穫。都係嗰句啦，即係如果你講兩代嘅 NS6 又好 ，NS6R 又好，叫 NA 1同 NA 2啦，即係個差別唔係翻天覆地嗰種嚟。就算係而家今日同場比較兩代個 Type R 有差別嘅，要反覆試咧嚟試到出嚟嘅。咁但係係咪真係話哇第二架車好似正式嘅第二代嘅 NS6 咁翻天覆地變咗 hybrid 咧？咁唔係一樣嘢嚟嘅。其實任何調教咧都係同個地理環境有關。即係有啲人，譬如我經常行一啲比較爛啲嘅路咧，佢可能覺得 NA 1 Type R 嗰個 suspension 咧係更加好用多。係，因為呢個始終係 set 硬咗。雖然咧佢嗰個 oversteer 個趨向係減少咗。咁但係換來咧就係一個較為顛簸嘅乘坐感。係。呢個咧就係你自己選擇。不過啲人就係要呢樣嘢啊嘛佢都係 expect 咗係咁噶啦。咁你哋可能個腦裏邊永遠都係有架 FD 嘅 Type R。嗰啲咁等先係啱啊！我哋都講過，有啲朋友嫌佢唔夠企添，再企啲啊，再硬實啲啊，個人取向啦。但係以車論車，喺 engineering 嗰種 precise 同嗰種細緻度咧，呢兩架車都係值得鼓掌嘅啊！都靚聲，都係嗰種好結實嘅聲嚟嘅喎。好似試大貨嗰陣時都有問過你，兩部車你揀邊一部？嗰陣時話係 NA 1嘅，係啊，因為 NA 1咧就更加適合大帽山。係。如果去到 Type R 咧，咁我就中意 NA 2多啲啦。咁得意？因為真係超罕有。事實上真係好少嘅。如果大家喺香港路面見到呢一部 NA 2R 咧，真係要同佢影張相嘅。好多人而家已經係收埋唔出街㗎啦。難怪嘅，因為出牌嘅都好少啊。因為車價本身已經好貴啦，有一啲係賣到成600萬添啦。雖然我哋唔講價錢咧，但係都俾大家真係一個參考啦。淨係首次登記稅，香港都收280幾萬啦。所以大家既然都揸得少，就倒不如我收埋佢啦。咁所以更加少見啊呢部。但係對我嚟講咧，我就兩部都冇所謂喎。你俾佢任何一部我都得㗎啦。我覺得兩部都超好玩嘅，因為咁嘅軸距。咁嘅 layout 嘅中置引擎，我覺得佢嘅穩定性，就算行大霧山都係好犀利。我可以同佢一齊跳下舞，同佢一齊玩下啲唔同嘅玩法。當然，如果喺賽道又可能係另一番體驗啦。呢架車都係生於賽道㗎啦，呢架。如果你真係有一架，你捨唔捨得擠落賽道咧？呢架嘢真係唔捨得啊！都精打細算。嗱，今次我哋同加德士 crossover 嘅呢一個 JDM 延續經典系列嘅第一輯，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咁下一輯就好希望大家幫到手嘅。如果大家有啲好正嘅 JDM，不妨聯絡我哋啊。咁當然睇完呢條片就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仲有好多老友未 subscribe 㗎，記得 subscribe 啦。Facebook、IG 亦都希望大家支持嘅。OK 啦，就咁啦，拜拜。今次 JDM 延續經典嘅江湖規矩，試完車揾間加德士油站打爆一缸 Tecon 白金汽油，再送翻支 Tecon 特勁汽油添加劑俾車主洗下副計。多謝佢哋借出兩部咁正嘅 NS6R 俾我哋。如果你哋都有經典嘅 JDM，有興趣參加我哋呢個 project，可以用 description box 入邊嘅 email 聯絡我哋，等緊你哋啦。